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atrina， 今日會帶大家去 Arizona 嘅 Food City， 呢間係本地拉丁風味嘅超市啦，裏邊有好多平嘅蔬果同埋拉丁食品。好，咁我哋一齊行下同睇下我哋買咗啲咩啦。大家嚟睇到一入到嚟呢，就係蔬果區嘅，咁呢度真係好平好平。講緊番茄呢度係1蚊美金有2磅啦，真係平到少，所以我都買咗好多返屋企慢慢食。青瓜真係超大條，99 cent 3條。你要呢個都係99 cent 一個咯。呢個50 cent 一個，食咧50 cent 啊嘛，呢個50 cent 一個。呢個係滑仙人掌，蘆薈。個咩？係啊，係啊，你食唔食啊？你食唔食啊？我再睇睇呢個先。好啊。幾重？你睇下一個2.91磅。5磅。你買個細個啲咯，呢個咯，細細地嗰啲咯。5磅嘅話，買細細地嗰啲。2磅。2磅 OK 啊。2個半一個。我想睇唔睇？你可以睇下菠蘿，你食唔食菠蘿？菠蘿要99 cent 一磅。你買3個。佢呢個啱埋果壓心啊！呢個你度下啦，79 cent 一磅。99 cent 啊，我覺得。我上網睇一個99 cent。應該一樣嘅。呢個買6個。係咩？你可以我哋買咗青瓜、木瓜、芒果同埋番茄，同埋一袋呢個半嘅，乜都有嘅。跟住我仲見到啲墨西哥傳統嘅，應該係小食，不過冇去買啦，因為太多真係食唔晒。下次有機會好似好好食咁樣呢個。啲薯片、啫喱。跟住我哋就嚟到麵包蛋糕區啦。咁喺呢度呢，就見到好多唔同種類嘅墨西哥或者拉丁裔嘅美食啦。咁我哋喺呢度都揀咗2樣嘢嘅，一個呢就係叫做 turnover 菠蘿味嘅批，我都唔知點形容。咁裏邊有吉士醬，有啲菠蘿醬喺裏邊，酸酸甜甜。後尾我哋攞返屋企食，都幾好食嘅。然之後仲買咗個嗰啲墨西哥麵包。咁而呢個麵包喺墨西哥裏邊都好常見，外脆內軟。裏邊如果夾啲 ham 啊或者牛油果，其實都好正，好好食㗎，好似好正咁啊！呢個就係傳說中嘅墨西哥菠蘿包，我會形容佢係菠蘿包嘅，因為佢嗰個無論 texture 或者各樣嘢呢，都係勁似香港嘅菠蘿包。其實喺美國，無論去到邊間超市都好，佢哋都有
自己嘅 week advertisement。咁每個星期你都可以睇因應翻自己嘅需求啦，咁去買翻即係相對上比較平嘅或者啱你嘅嘢咁樣。咁呢樣嘢就其實同香港就差唔多，但係價格上我覺得有時會平過喺香港咯。有啲老乾媽唔到嘅係呢間墨西哥超市竟然都有喺亞洲嘢賣，我諗佢都係想迎合翻大眾嘅市場，為咗做墨西哥市場都想擴展下亞洲嘅市場。你睇下有辛辣拉麵啊，或者其他豉油啊嗰啲賣咁樣咯。咁我哋就飛咗肉區呢 part 啦，因為我哋而家主要就食蔬菜水果比較多，所以就冇乜點買肉，所以就飛咗。不過如果大家有興趣，不妨留言俾我，話俾我聽，等我下次有機會嘅話，都會去影下呢度美國嘅肉嘅大概價錢會係幾多，同埋有啲咩係同香港唔同噶啦。佢就大家都好熟悉啦，咁啊雪櫃區就好似平時吉之島我哋都有啲，我都好中意行呢區嘅，因為有時會見到啲特價餃子啊，呢度都有啲炒飯啊，即係嗰啲比較亞洲少少嘅炸雞啊嗰啲賣啦。咁除此之外，都仲有啲美式嘅飯盒。咁其實嚟嚟去去都係嗰啲嘢，同我哋真係買咗超多嘢。一個禮拜食應該都食唔完㗎，所以就直接放棄，就係咁行一行。芝士咁呢邊呢，就會見到好多芝士啦。雖然我冇試過墨西哥嗰啲蛋糕啦，咁睇落去佢哋都好 colourful 嘅，唔知食落去個味道點呢？不過太大個，對於我哋兩個人嚟講，真係就直接放棄啦。好，最後今日我哋買咗番茄啦、青瓜啦、turnover 啦、bolillo 啦、papaya、洋葱、蘑菇咁樣啦，總共呢就會用咗18蚊，真係超抵㗎。如果你都係住 Arizona， 就真係一定要去 Food City 試下。特別如果你真係好中意拉丁風味嘅同埋風味嘅嘢啦，同埋平價嘅蔬果嘅話，就一定唔會失望嘅。記得 like 同 subscribe，我哋下段片再見啦，拜拜。